Hello，大家好，我係 Erica。今次咧，我有特別嘅嘉賓就係 Kelly 啦。Kelly 咧就係住喺日本嘅香港人。即係今次咧，我想問佢一啲即係嗰個作為一個住喺日本嘅香港人嘅諗法咯。今次請多多指教。OK 啦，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學日文學咗幾耐啊？我學咗日文差唔多有十幾年嘅，十幾年都差唔多由中二開始去啊，學起啦。咁係係咯，而家都差唔多歲數，咁睇下十幾年。啊，咁喺香港開始學日文嘅咩？係，即係喺香港嘅時候就即係中意即係睇下啲動漫啊咁樣嗰啲嘢咧，就開始學日文。所以就係自學。都有自學嘅，但係都有上去一啲日文班去學習咁樣。哇，好勁喎！跟住咧，咁你嚟日本嚟咗幾耐啊？我嚟咗日本有差唔多10年。差唔多10年。即係你高中係啦。之後㗎。係啦，咁我讀完中學啦，咁考完個 DSE 就過嚟日本。咁就讀語言學校先啦，咁跟住之後就考咗大學。讀語言學校係咪東京嘅？係喺東京嗰度，全部都係東京嗰度。咁上語言學校嘅期間就係一年嘅咩？語言學校嘅話就有去咗2年嘅。2年嘅。係啦。咁嘅。嗰個語言學校裡面有冇其他香港人啊？語言學校裏邊都有啲香港人，但係大部分都有好多唔同國籍嘅人。即係香港人係比較少數喺我個年代啦，當然而家可能會比較多少少，但係我個年代可能一間學校得可能10零個咁樣，入邊有700個留學生，咁但係可能裏邊得嗰10幾個咁樣咯。咁語言學校咧，即係每日都會有嗰個堂嘅咩 class 嘅咩？係，咁我嗰陣時係上午班啦，咁每一日就朝頭早去學校嗰度，咁跟住之後去到12點幾咁樣，跟住就之後就係 free time 咁樣。12點之後就係 free time。係啦，基本上都係。咁應該同其他國家嘅人咧一齊上就應該好好玩㗎嘛。係啊。 interesting 啊！好開心，即係第一次即係由香港嚟日本啦。咁以前香港都基本上都係香港人嘅，咁都冇乜機會去見到其他國家嘅人。咁但係嚟咗日本之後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國家，例如俄羅斯啊，或者係即係越南啦、台灣啦、中國大陸啦都有嘅。應該好好玩嘅。咁同其他同學一齊傾偈嘅時候，大部分都會用日文嚟傾偈嘅咩？或者係，我嗰陣時就想，因為我要學好啲日文先可以考到大學啦。咁所以我嗰陣時係選擇咗我同即係點都會用中文去講嘢嘅。咁我就同佢哋講其實我啲普通話其實麻麻地嘅，就不如同我講日文會好啲咁樣。咁我就一直都係用日文去同佢哋溝通。係啦。咁嘅。咁你啱啱嚟到日本嘅時候嘅即係日文嘅程度係點啊？日文嘅程度，當時嚟日本之前已經考咗 N2 嘅。N2 已經有 N2 嘅。係啦。考咗 N2 過嚟，咁跟住然之後就要即係想去大學，咁就有啲大學班。係啦。咁大學班咁就會有啲即係好似大概中上級咁樣，都係 N2 類似 N2 嘅水平咁樣。跟住之後再考埋個 M1 咁樣，跟住就考大學咁樣。係咁嘅。咁你即係雖然有 N1，但係N2，但係你覺得即係喺日本之後你自己覺得你嘅即係真正嘅日文能力點啊？即係嗰個聽都大部分都會聽得明嘅咩？或者即係講嘢方面都冇乜太大嘅問題。我嗰陣時啱啱嚟嘅時候唔係好識講嘅。係啦，即係其實同大部分你而家咁流利嘅日文啊！你嗰陣時就唔係好識講嘅。係啦，咁就聽都可能都麻麻地，即係可能聽一啲可能嗰陣時我住喺即係一間叫 Kodate 一
啲叫 house 啦咁樣嘅時候，咁嗰個叫包租婆包租公啦，係啦，咁就即係一啲即係公公婆婆嚟嘅，咁我都唔係好聽得明佢哋講乜嘢。佢哋你嗰個年齡嘅人嘅語真係可能係啦，咁聽得明即係香港都係嘅其實。嗰陣時就有啲完全聽唔明啦咁樣。我明㗎。跟住要去重複再講多一次，或者係用一啲簡單啲嘅日文去講啦。咁所以就都唔係好識得聽，亦都唔係好識得講嘅。咁但係我知道我唔係好即係喺呢方面唔係好得嘅時候，就要咁都嚟咗日本咯。咁所以就要勤多啲練習咯，即係唔好淨係掛住講自己嘅母語啊，即係講普通話。不過本身普通話都唔係好好，所以就即係可以用呢一個藉口去同人哋講，誒同我講日文啦咁樣。呢個好重要㗎啦。咁啊，你覺得你嘅即係日文咧，即係多咗嗰啲即係好流利嘅程度嘅時候係幾時嘅時候咧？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嘅而家嘅日文嘅程度明明都係好超流利嘅 level，即係差唔多 native 嗰啲 level。你幾時覺得自己嘅即係日文多咗嗰啲 level？嚟咗日本之後半年，都差唔多可以講到下，都可以用自己語言去表達自己心裏邊講啲乜嘢。係啦，咁嗰陣時就嚟考大學啦，即係本身諗住有1年之內考大學嘅，咁中間就發生咗一件事啦，係啦，咁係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啲日文就好流利啦。係嗰陣時就入咗院啦，病咗入咗院啦，咁跟住之後就係啦，跟住成日都係同醫生護士講嘢嘅時候，啲日文就會好流利咯，係啦。咁但係之前一直都有同一個韓國嘅朋友，係啦，咁佢韓國朋友嘅日文好好啦，咁跟住佢就都好成日都會教我呢個即係呢個用法，即係呢個日文嘅用法係點樣用啊，或者點樣講啊，咁佢都好細心。原來係咁啊！咁啊，我想問點解你即係決定即係嚟日本㗎？有好多原因嘅，咁第一我想自己試下自己一個住啦，想自己有個成長嘅機會啦，因為其實香港都即係關於一啲土地問題都好難自己一個住啦，咁所以就都趁呢個機會想自己試下一個住，同埋想，因為本身都學日文咁樣，當你去決定一個你嘅前路嘅時候，咁日本係其中一個選擇，咁我可以有多個選擇去成長啊，去決定我嘅前途啊咁樣。好勁喎！你因為你嗰陣時嗰個你做咁樣嘅決定嘅時候咧，你啱啱係嗰個即係畢業中學嘅時候㗎嘛，即係咁你呢個時候已經做咁大嘅即係決定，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好佩服你㗎。嗰陣時想讀日本嘅音樂大學嘅，咁可能都係關於一個動畫咁樣咧，咁就都係講音樂㗎啦。咁其中一個聲優係讀日本嘅啲音樂大學咁樣嘅，咁嗰陣時我就因為我嗰陣時都有唱開一啲 opera 嗰啲嘢嘅，咁所以就即係我都想好似佢咁樣啦，係啦，我想魚與熊掌兼得咯，即係我又想去日本啦，我又想去學音樂啦，咁就喺日本學音樂啦咁樣。雖然最終我都係去咗一個普通嘅學校，因為其實都好貴嘅，係啦，嗰陣時嘅匯率同埋即係而家匯率係唔同啦，即係嗰陣時係貴啲啦，而家係平好多啦。但係即使係咁樣，其實個學費都好貴嘅。應該好貴。係學音樂嘅，係啦，一係你又好難去打工，係啦，好難去做 part time 啊咁樣，咁你一直都要練習，同埋好多嘢要做，佢都唔會有時間去 part time，同埋要照顧好你自己嘅身子咁樣先可以做到嘢，咁所以其實都難嘅，咁所以到最後去咗一間普通嘅大學
去讀書嘅。原來係咁。嗯。咁啊，你入大學之後咧，即係你覺得有啲即係同香港嘅即係學校生活咧，同日本嘅學生生活咧，有啲咩地方唔同啊？有咩地方唔同？即係相比起喺香港嘅人際關係，我覺得日本嘅人際關係係比較會留一線咯。係啦，當然會好 friend 啦，但係佢都會留一啲私隱俾你咁樣。係啦，當然係睇人啦，咁但係會留一線咯，我覺得幾舒服嘅。係啦，對於我嚟講啦，可能對於有啲人嚟講就會覺得日本人好虛偽啊，好難相處咁樣。咁我覺得我就對於我嚟講啱啱好咯，即係唔會太過。有陣時可能即係可能香港人嘅處理手法就可能如果我同你好 friend 嘅，我會即係嗰啲嘢講過頭咯。講過頭咯，係啦，即係好直不甩。係啦，好直不甩嘅，但係亦都會講過頭，咁又會傷害到㗎嘛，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日本人當然其實人夾人嘅啫，又無論是係日本人或者係香港人都好，都係我同你 friend 就係 friend 咯，係啦，同你唔 friend 咪唔 friend，就係呢樣嘢啦。咁但係佢哋相對喺香港人嚟講係比較 friendly 啲，即係比較優しい，比較溫柔啲，係啦。但係如果你唔知道，咪要睇人啦。如果你同佢嘅關係係 OK 嘅時候，你可以即係問佢你點樣諗啊？咁尤其是女仔同女仔會比較容易啲咯。都係。咁啊，你覺得即係日本嘅人際關係比較舒服啲？我覺得係人際關係舒服啲，當然要睇人啦。但就算我同香港人嘅朋友相處都係偏向一啲溫柔啲嘅，即係都會點都會留一線，同埋會比較好相處嘅。即係唔係好 aggressive， 係好 aggressive 嘅話，我都有少少苦手，即係有少少唔係太。都係喎。的確係，因為我個人覺得咧，即係我比較中意香港式嘅嗰個人際關係啦。但我都發現其實我周圍嘅香港朋友都係即係溫柔啲嘅人，即係都冇咁嘅 aggressive 嘅人，所以先覺得舒服啲。可能係。嚟日本嘅香港人嚟得長啲嘅，通常都係呢類型嘅人會比較多咯。都係。好有趣喎！因為其實咧，我聽其他即係香港朋友啊，或者台灣朋友話咧，即係佢哋覺得喺日本咧，真係唔同日本人相處真係好難嘅，因為嗰個距離感嘅即係近嘅嗰個關係。因為日本人比較啲人同啲人嘅關係比較點講咧，距離比較遠啲，所以覺得呢個啲點比較難。我覺得即係喺我角度嚟講啦，你嚟嘅時候你係乜嘢立場嚟咯？同埋都有關你嘅日文嘅程度。都係應該。如果你日文程度講得比較流利，或者係人哋聽得明嘅話咧，或者係你知道佢哋嘅ネタ，係啦，你知道佢哋一啲嘢嘅時候，你要了解佢哋咯。首先，你要知道佢哋講緊啲乜嘢，你先可以答到嘴。你要去做足一啲準備，或者係睇一啲電視原來最近興呢一啲，或者睇 YouTube。原來佢哋興呢啲嘢，係啦，有啲話題咯，先至可以做到朋友。係啊，所以我中意動漫，但係我識嘅日本朋友好少中意動漫嘅。如果你中意人哋唔中意動漫，但係你係咁同人哋講動漫嘢嘅時候，咁人哋就會覺得呢個人好似唔係好啱喎。咁係啦，咁人哋就會都係唔好同佢做朋友啦。咁都會咁樣諗咯。咁而我就係雖然我中意動漫啦，咁但係都唔會不停咁講。我嘅話題係唔會就係得動漫咯，係啊，其他嘢可能佢對於香港或者對海外嘅嘢有興趣嘅時候，咪同佢講啲香港嘅嘢咯，係啊，呢啲做足準備咯，或者佢對日本嘅時事咁最近有啲呢個話題喎，我哋可以討論一下。呢個好緊要，因為其實我都覺得咧，即
即係嚟日本嘅嗰個外國朋友咧，嗯即係大部分嘅人都好中意即係日本嘅動漫啊嗰啲，嗯即係anime漫畫嗰啲嘢。嗯但係其實咧，即係大部分嘅日本人都對嗰啲即係動漫啊嗰啲嘢咧，都唔係咁有興趣嘅。即係當然大部分嘅人啦，但係即係有啲人冇興趣，所以咧即係佢哋就發現其實我哋之間都冇乜共同嘅話題嗰啲。係啦，共同話題好重要。話題㗎，係啦，即係冇話緊 nice 啊，當然佢哋其實都好 nice 嘅，但係都有共同嘅話題啊，對於你有興趣咯。通常最容易識到嘅朋友嘅係佢對啲海外有興趣，佢對於香港啊，佢知道香港即係大概即係至少係知道香港大概喺邊一度啦，係啦。但係或者如果係啦，好少人，大部分啲人都會韓國或者係台灣，係啦，台灣啊嗰啲即係搞唔清楚佢哋都搞唔清楚嘅。咁但係佢哋搞唔清楚唔緊要，咩之後佢有心去學，有心去了解，係啦。通常我識嘅人都係呢種嘅日本人會比較多咯，係啦。咁我同佢哋嘅話題就唔會淨係得 anime 或者係漫畫。呢條我覺得真係好重要喎。你嘅理解真係好深喎，好勁喎，係啊。咁我想問咧，即係你而家係即係社會人㗎嘛？你覺得即係日本嘅嗰個社會人嘅 culture 啊，公司嘅 culture，你有點樣嘅即係睇法？雖然即係每個公司咧都有唔同嘅 culture，但係即係應該有即係個日期先會有嘅特色啊，嗰啲同埋外資先會有嘅特色。你呢點睇啊？我覺得當然要睇下咩公司，depends on 你個公司個規模啊，或者係文化啊咁樣啦。咁其實即係就算香港都好啦，日本都好，都會有一啲好嘅經驗啊，咁樣都會有嘅。我覺得，我入嗰間係一間喺日本嘅外資公司啦，係啦，一間美國公司咁。但係一間比較大規模公司，所以全部都係日本人嚟，基本上都有好多外國人啦。咁但係基本上係以日本市場為主導，已經 localize 嘅，係啦，即係喺日本市場發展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個客都係日本嘅客啦。咁所以都比較日資公司，但係我入嗰間公司佢係外資，咁所以佢都有外資嘅一啲自由喺度嘅，即係可能比較上冇咁上下關係咁嚴重，但係要睇下人，睇下嗰個人係咩人，係啦。咁但係都唔會好似日本嘅體育系跟住。見到嗰個人要鞠躬咁樣，見到嗰個上司要鞠躬啊，或者係咁樣嗰啲。呢個即係日本嘅體育系嗰個概念咧，即係香港人會唔會明啊？香港應該冇嘅。我覺得冇咯，冇，因為通常體育系係日本嘅 sales，即係營業或者係做跑數啊嗰啲，係通常體育系比較多噶嘛。但係我嘅理解上，香港如果見到呢啲類似體育系，我覺得係有啲傻。點解你咁注重呢啲嘢啊？跑到數，你有實力，你可以講到可以水到個蝦咪得咯。有啲咁嘅嘢咯，比較 smart 啲嘅感覺上香港。即係佢。我嘅印象都係咁樣啦。係啊，比較 smart 啲嘅。而日本嘅就係會好注重個客啦，因為佢會好尊重個客。首先你要好噏低個頭，令到佢買，即係氹佢開心，跟住之後買佢嘢咁嘅。熱情啊！好熱情，所以呢啲係我覺得有啲咁嘅分別。先有嘅嗰個 culture。因為我都唔係嗰個體育系嘅人，所以佢哋嘅 culture 我覺得真係好神奇。我都覺得好神奇，不過我會可能都好難做到朋友。係咩？我做唔到啊！我都做唔到，我都做唔到朋友。做好難做。好難做到。因為佢哋都幾中意嗰個飲酒啊，即係嗰個吸煙啊嗰啲。吸煙係啦，tobacco communication。係。tobacco communication 就係咁啊。係啊。我都係啊，真係
相處得好難。明嘅。咁我都中意即係會飲下，但係我唔中意佢哋飲得多等於叻咯。係即係我喺我嘅角度嚟講，飲酒係小酌，即係少少飲少少，跟住有啲開心好飲喎，咁樣一路傾偈咁樣一路飲，我覺得 OK。佢哋咧，我以前參加一啲沙庫日本嘅嗰啲叫咩？類似 community 類似 community 啦。咁佢哋係飲啦，一支 Asahi 勁大咁樣熬到有譜嘅，跟住佢哋嘅特技咧就係成支一嘢10秒內飲晒，定30秒飲晒，熬到有譜嘅。跟住然之後我就問佢，其實佢係如果你熬到有譜飲嘅時候會唔會真係有酒精啊？有啊咁樣。我嗰時都唔係好識飲酒啦，佢啲Asahi其實都對於我嚟講都好容易飲醉嗰啲嘢。係啦，我都唔好飲。我覺得平時都唔會飲酒嘅人，所以我嗰啲即係日本嘅飲酒嘅 culture，我真係即係理解唔到嘅。佢哋係咁樣飲，跟住一嘢鋸落去。係啊，同埋我覺得即係日本人咧，通常比較點講咧，靜啲，好 quiet 咁樣。但係佢哋即係飲酒之後嘅性格咧，就要完全即係變成即係另外一個人嘅感覺。呢個都有啲麻麻地啊，所以我中意一啲大人の飲み方。係啦，我中意佢哋即係成人，即係比較大人啲咯。我覺得咁樣飲不停咁飲，我覺得係好細路，係細路先會做嘅嘢。係啊。係啊。飲到啤啤夫咁樣喺高鐵馬場咧，喺度瞓咗喺度咯。呢個幾 shock，都幾係㗎，即係佢真係 control 唔到即係自己嘅即係就瞓咗喺街度，即係比起即係可能香港就係蘭桂坊會有瞓喺度嘅人啦，最多。但係日本係好多地方咯，池袋啊、新宿啊、涉谷啊、高鐵馬場以前都好勁，而家都冇咁勁啊。即係某大學嘅人不停咁飲啊。係啊，所以其實我係香港留學之後咧，即係睇到即係除咗蘭桂坊之外咧，即係冇乜人即係飲醉嘅人喺即係嗰個街上嗰邊瞓喺度，即係覺得同日本真係唔同喎。跟住咧，即係我一個類似日本嘅即係日本交換生啦，跟住咧佢喺香港即係留學嘅，跟住我哋一樣嘅期間喺香港留學，跟住我諗佢同埋其他即係exchange 嘅朋友咧一齊去飲酒嘅時候咧，淨係一個佢即係飲得太多，所以佢喺 MTR 嘅嗰個車站裏邊，即係嗰個點過嚟嘅黑腳牛肚，係啊，跟住嗰個車站嘅嗰個 staff 咧，即係睇佢咁樣咧，覺得真係好 surprise 咁。之後我哋即係幫佢帶嗰個牛肚袋。嗰陣時睇佢嘅發言咧，即係嗰個車站嘅 staff 嘅嗰個表情，我覺得好神奇，因為呢咁樣嘅點講咧現象咧，即係對日本人嚟講真係即係日常生活之一嘅一部分。嗰個即係啲人飲酒文化，但係好似嗰個車站嘅 staff 咧，好 surprise 嘅咁樣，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唔同嘅 culture 咁樣。會唔會覺得呢啲人？佢頭先你講過係香港嘅日本人，香港嘅日本人就飲到嘔。我自己都覺得真係係啊，即係作為一個日本人，我覺得佢嘅咁樣嘅行為咧，就真係好 embarrassing，即係嗰個恥ずかしい咁樣。因為呢個就係嗰個佢應該嗰個車站嘅 staff 都知道佢係日本人㗎嘛，即係佢對日本嘅嗰個可能印象可能會可能會差，印象會比較差，即係日本人啊，好 embarrassing 啊嗰個，覺得呢個我自己都覺得日本人好奇怪嘅地方就係嗰個飲酒嘅 culture。我覺得飲酒唔緊要，你識唔識嗰個 control 到嗰個量啊？飲到嘔啊！我都未試過飲過嘔，應該會好開心啊咁樣。但係飲到嘔，其實你飲到嘔之前都有啲即係開始嚟了㗎嘛。係啊，咁你停喺度就得，要飲喎。有啲人飲到喊㗎。好 emotional 飲到跟住要介護する，即係因為我第一次聽到介護係可以用飲酒，即係
即係介會啦。開河する。開河する。啊，開河ね。開河するね。可能日本先有嘅嗰個 culture。係啊。好搞笑啊！之後呢個都算係嗰個社會人嘅生活之一啦，即係嗰個飲酒 culture。之後咧，我想問你嗰個即係你中意日本啲乜嘢啦，同埋你唔中意日本啲乜嘢？即係尤其是同香港相比嘅話，有咩分別？日本有咩中意？我覺得喺度生活好舒服。喺邊一度舒服咧？首先呢一度咩都有，即係食物啊，食飯又好啦，即係除咗冇乜香港嘅嘢食之外啦，都有即係好多唔同國家嘅嘢食咯，同埋佢哋都幾好食嘅，即係除咗壽司之外咧，所以我最中意食壽司，係啦，所以我都唔翻香港完，其中嘅原因係因為佢嘅壽司真係好好食啊！都係，係啦，而且好平，平啦，同埋佢嘅質素好啦，係啦，咁所以就都有留喺度啦。咁同埋可能例如食一啲越南嘢，或者可能一啲緬甸菜，我尋日就食咗去緬甸菜，緬甸係啦，咁就好好食，喺高田馬場有。辣辣地嘅，辣辣地，佢用茶去炒一啲叫做沙律啊，即係叫沙律啦。沙律茶沙律。用茶整嘅沙律，仲有啲紅茶。哇！すごい。係咁嘅。但我以為咧，香港都有好多即係唔同嘅國家嘅茶。都有嘅，但比較貴咯，同埋好似都係。係啦，我中意食香港嘅泰國嘢咯。九龍城嗰度有好多。係啦，即係但係都係有啲。大家都咁講啦，即係我嘅香港同事都話，即係佢中意食即係香港嘅泰國。係香港嘅泰國。如果越南嘢嘅話，我覺得日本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係啊，係咁啊，都好好食。即係可能日本，我有陣時有啲香港，我啲香港朋友嚟日本嘅時候啦，我會帶佢食越南嘢咯。但佢哋都想可能食太多日本嘢啦，開始有啲厭啦嘅時候咧，我就不如我哋去食越南嘢啦，嗰間好好食㗎咁樣。咁我就會帶佢，佢仲有啲鍋，佢啲類似打邊爐嘅嘢。越南菜都有。同埋佢有啲鴨喺度掛住喺度，好似香港。即係我覺得原來越南同香港嘅文化都有啲接近嘅喎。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好新奇，嚟咗日本之後好新奇嘅，你唔會喺香港度見到好多越南人㗎嘛，但係你會喺日本會見到好多越南人，有時會聽到佢講嘢，我以為廣東話。我都係。我以為廣東話，跟住一抬頭，咦，個樣係越南人嚟㗎喎。好似廣東話。係啊，我都有經驗啊。係啊，以為係廣東話。係啊，以為係廣東話。唔係你咯，咁樣咯，都幾得意。都係。咁除咗食物之外，有咩其他？有啲咩其他？文化唔好嘅地方，我覺得咩地方？喂，香港人話佢哋好慢做嘢。有啲我覺得有啲嘢唔係好合理嘅地方，佢哋會好尤其是做決定嘅時候啊嗰啲。係啊。同埋嗰個根回し嗰啲。根回し冇錯啦先，即係佢哋可能做一個 meeting 啦，幾個鐘嘅，但係都拎唔到個決定嘅。但係同埋佢哋無啦啦喺個會裏邊又無啦啦講其他嘢，跟住又會自己喺度嘈啦，咁又會拖長個時間啦。我覺得呢個係令到點解日本好似有咁多OT 嘅原因，因為佢哋如果你有其他嘢，你可以再即係俾一啲資料再去講翻呢樣嘢。都係。但咩都冇啊，就喺度嘈。都唔使開 meeting 嘅時候都好中意開 meeting 㗎。冇結論嘅。係㗎。係啊。我覺得日本公司，尤其是公司咧，即係好重視嗰個過程，唔係結果係咪？係啊，所以但係無論即係就算翻工，因為 business 嚟㗎嘛，咁你點都有個結果，點都要做到啲嘢出嚟。但係如果你就俾佢當然你要知道個客想要啲乜嘢，但係唔係呢個時間，但佢會由佢哋，即係都睇人啦。咁但係由佢哋講，跟住之後會搞到好亂啊成個會，係啦，嗰個重點唔係嗰樣嘢，但係又會。即係走咗題咁樣，即係可能喺香港嗰個 culture 裏面，你要掹翻住佢我哋講翻呢一個話題先咁樣，但係佢哋會由佢咯，係好快。
我都覺得香港人做決定真係好快啫，做咩都好快，我覺得。係即係嗰個我有個電睇都好快。有個即係文化嗰個叫咩 culture shock。我唔知啊，文化唔同嘅地方就係香港人做嘢好快，我都覺得係要快先得嘅。即係即係雖然我嚟咗日本好耐啦，咁我一開頭做嘢嘅時候，我都係覺得唔係要快咩？咁但係佢哋日本人係注重聽嘅，即係佢要好細心去留意每一個好細微嘅部分，一定要做得完美，要做到好似100% 完美先可以交到貨。咁但係我頭先同你講，我係做外資公司啦。咁我研修嘅時候咧，佢係教我 quick and dirty。咁我原來呢間公司可以咁樣做 quick and dirty 嘅喎，咁我咪快啲做。跟住總之寫咗一個畫畫，再俾個上司睇啦。我就係日本人上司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點解呢度做得唔好，呢度做得唔好。咁我就好神奇啦。咁佢話就係好永遠都好曖昧講呢樣嘢咯。呢度做得呢度我睇唔明喎，做得唔好重做咁樣，但我唔知邊一度係睇唔明喎。佢冇即係提供 detail 嘅 information 或者佢冇一個template， 係啦，即係你俾個 template 我，咁我可以再咁樣照住做，咁可以交貨。但係佢冇咯，就係好你要從個客人點樣睇，即係一個唔識咩都唔知嘅人去睇呢一個資料嘅時候應該點樣做咁樣，即係點啊？係喎，就如果佢冇清楚嘅話，我哋都即係即係收歸唔到嘅。係啦，呢個係我即係有陣時有啲好奇怪都做嘢嗰個方式咯，係啦，即係你驚錯，佢哋會驚錯咯，永遠都。我明嘅，錯咗就會有好多麻煩嘅事發生，咁但係其實錯都咁你冇所謂嘅，即係可能都有啲咁嘅諗法咯，點都會係啦，呢個可能有啲難改。我明啊。的確係，即係我真係好有才啊！可以聽你喺你嘅角度嚟睇嘅嗰個日本 culture 同埋即係日本即係嗰個公司嘅文化係喎，同埋我覺得你對嗰啲即係日本 culture、日本公司嘅理解咧，深過我嘅對日本嘅 culture 嘅理解啦，因為因為你嘅環境完全都係好日本嘅而家 culture。係啊，基本上。我覺得真係你嘅理解度真係好高嘅。好勁啊！係咁我哋應該我問完我想問嘅問題啦。好開心啊！今次我好開心可以聽佢嘅即係諗法啦，即係知道住喺日本嘅香港人嘅諗法。多謝今次嘅 Kelly 嘅嗰個參加，多謝。OK。咁今次嘅片就喺呢度啦，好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次見啦。